比較柔，方便啲，比較懶啲，好多毛躁咯，簡單自然。做一個 soft 嘅 fairy wave 就係一個長髮嘅捲髮造型，好冇？我哋用呢個26mm 嘅 classic tongs 幫你做嘅。咁我哋先會從你嘅頭髮最底部開始啦，後邊嘅頭髮開始嘅。咁我哋拎一個 section 出嚟先。咁然之後我哋會用26mm 嘅 classic tongs 咧做一個中部開始做一個曲髮。我哋會將所有頭髮咧捲晒上去湯上邊啦，然之後等3至5秒鐘，然之後就可以放。好，咁我哋就會重複。譬如呢一執我哋向呢個方向嘅，下一執咧我哋就會反方向去做啦。將所有尾都收晒上去，3至5秒鐘。好，跟住就放翻。我哋攞第二個 layer 嘅頭髮啦，我哋係耳仔頂開一個 section 啦。因為第二個 layer 嘅頭髮咧比較多啲嘅，我哋可能會分3到4執去做。咁第二個 layer 啲頭髮我哋做法就同第一個 layer 有少少唔一樣啦。咁我哋會做一個捲，跟住然之後我哋係會甩出嚟先嘅。所以我哋係用緊2種方法去夾呢一個頭。好，搞掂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呢一種捲髮同呢一種捲髮個攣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咁我哋用闊齒梳將個底先梳鬆咗先。